Adolescent 呢套劇真係好震撼，震撼嘅地方就係在於乜原來英國嘅學校係咁混亂㗎，乜原來英國嘅學生咧係咁惡死㗎，乜原來佢哋可以兜口兜面話老師 You shut up，而英國嘅老師係咁軟弱㗎，冇辦法可以鎮壓到佢哋，冇辦法可以管教佢哋。天啊！英國嘅教育係咪真係咁混亂咁多問題啊？定係我哋睇嘅時候，我哋有問題呢？我哋應該點樣去理解英國嘅教育制度呢？好多人睇完呢套劇集之後都會擔心，哇！英國咧學校咧係咪全部都係咁樣㗎？咁作為一個英國老師咧，我都可以同你講咧，其實都唔係完全係咁樣嘅，因為其實咧每間學校咧，無論係私立官立或者 grammar school 都好咧，都會有既定咗一個 behaviour policy，咁就話俾家長、話俾學生同埋老師聽。點樣處理一啲 behaviour 操行嘅問題嘅？咁我哋當然有 positive 同埋 negative 嘅 behaviour 嘅一啲處理嘅方法啦。喺 negative 方面可能會有啲 negative points 啦，或者會有啲 detention 啦，或者有啲如果嚴重啲係 after school detention 啦。如果係一啲我哋叫做 persistent，即係一啲持續性嘅問題咧，可能佢哋就會去一啲叫做 reporting 啦，即係無論係你班主任要 report 啦，或者我哋之後去 head of year report 啦，甚至去到 assistant principal report 啦，甚至去到 principal award report 都有呢啲嘢嘅。咁其實都係一個架構啦，令到小朋友明白其實咧，佢哋係做嘢係有後果嘅。咁我哋都有小朋友咧，其實每一個晏晝咧lunch time 嘅時候咧，都係喺校長室度過嘅，因為好明顯操行嘅問題啦。咁所以我都唔同意話喺劇裏邊見到嗰啲嘢就係每一間學校每一日都會遇到嘅嘢。咁但係小朋友、年青人會唔會曳？會曳。佢哋會唔會唔禮貌咧？當然唔會啦。咁唔係個個都一樣啊嘛。喺劇中裏面見到學生對老師唔禮貌嘅情況，其實都有嘅。但係我都想講翻，其實當中劇中裏邊老師嘅處理方法都可能有啲唔啱嘅地方。咁或者可能亦都講翻，因為佢哋可能係啱啱經歷咗一件好大嘅事，可能咧大家咧都係有啲失咗方寸嘅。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可能記住唔好將呢個當做紀錄片咁樣睇，同埋記住英國學校，英國好大嘅地方，有好多唔同嘅學校，有鄉村學校，有大嘅學校，有細嘅學校。佢哋所有嘅學生人口都會有啲唔同嘅，所以咧唔可以一概而論嘅。如果想知道更多內容嘅話咧，就要參加心傳所舉辦嘅點同仔女傾 Adolescent 嘅線上座談啦。